關於 Mina 呢單案咧，就大家好多種唔同嘅觀點嘅。張小姐你好，張小姐，Hello 你好，請講啦。係我咧，其實現職女警嚟嘅。係咁我想回應翻咧，之前有幾個聽眾打嚟咧，咁佢哋就即係好似 blame，即係話點解即係個差人咧，個男警咧就好似預咗俾人打咁嘅，點解唔先發制人咧？其實我哋內部指引咧，成日都同我哋講咧，我哋要克制，就算嗰啲人好情緒唔穩定，我哋都要克制，即係唔想再激發嗰個事主更加激動啊！即係你見到嗰日嗰個即係個嘅警員咧，個男同事都係好克制，咁我會覺得應該要俾翻啲公道呢個同事咯，係啦，咁同埋咧，而家我哋即係做嘢咧，係採取呢個敵不動我不動嘅，即係唔係啲人咧太過過分咧，佢哋都唔會出聲。咁我覺得咧有4個字咧形容而家我哋當差嘅生涯咯。點咧？我覺得我哋係東亞病夫咯。咁慘啊！張小姐，打不還手，罵不還口。咁一定係唔係一定係病夫嘅，有內涵都係咁嘅。我希望大家對翻他人一啲尊重，同埋咧，我想就係勸啲聽眾咧，唔好用差佬嚟形容他人咯。你可以話警員啦，或者係警察啦。你哋好唔中意呢個字啊？我知道。係啊，即係大家聽眾，當你哋有事嘅時候打3條9，都係希望警員嚟幫你手嘅啫嘛，係咪？咁點解你哋有事嘅時候就揾佢，冇事嘅時候就咁唔禮貌咧？我想問你一個即係一般嘅做法咧，即係譬如。佢喺街嗰度啦嚇，即係有暴力啦，即係用暴力去掌摑一位警員啦咁。一般你就即係佢就已經犯咗罪啦，犯咗罪就要拘捕佢啦，係咪？拘捕佢係咪會鎖手扣㗎？其實首先咧，當然係啦。咁而家即係你對身邊嘅人有呢個攻擊性啊嘛，係咪？或者去到最後嘅防線咧？個問題就係話當嗰位女士咧，其實翻到警署咧，咁其實佢應該係仲掌摑咗一位女警員。佢唔係掌摑去打，唔知點樣打，係打佢嚇。咁我有啲奇怪。如果佢係有手扣，佢做唔到個動作嘅喎。係咯。我哋翻去差館規定咧，係要開嗰個手扣去。哦，咁樣嘅喺差館就唔一定要開嘅。係啊，其實我相信應該都係會咁樣做咯。我諗大家嘅警務人員都會咁做，大家都係受過專業嘅訓練咯。明白。喂，多謝你打嚟噃。OK，多謝大家。OK，拜拜。